好啦，呢一次呢，我就會要俾一啲時間去介紹翻我哋去羅省錄音嘅少少嘅來龍去脈啦。錄呢一張 A Change Is Gonna Come 係我同我個 team， 其實我個 team 呢就係得2個人啫，就係Lowell Garcia，佢係負責編曲、彈琴，同埋我嘅 engineer， 不嬲我嘅音唱片就係佢做 engineer 嘅。咁我哋就由香港飛去，我哋講個西岸先，因為我喺羅省錄音咧，但係我哋唔係直情去嗰度，就係大家飛去三藩市，先就喺我阿媽嘅屋企住咗2-3日，咁大家去商量所有嘅嘢啦，開會，喺個心裏邊覺得好愉快嘅回憶嚟嘅。雖然我之前講話呢張唱片係有個淚水嘅故事，但係去做嘢呢，我哋咁樣嘅去法呢，係從未試過。喺呢個期間裏邊呢，我哋都開心嘅。喺我阿媽嘅間屋仔後邊呢個超小型嘅後院呢，我哋朝頭早會落去下邊飲杯咖啡，食早餐，睇下啲報紙，扮好他條咁一齊傾偈，好開心。我哋開始落去羅省呢，就係我揸我自己嘅車啦，就佢哋租咗架車，我哋係由三藩市揸車去落去嘅。嗰次係我哋嘅第一次，我都係即係揸去羅省，要真係大半日噶嘛，6個鐘頭、7個鐘頭。我哋係揀行呢一個101 freeway。101 咧呢一個highway 咧，佢哋可以睇多啲近海嘅嘢。我哋做完晒嘢，我哋翻轉頭都係行呢個101嘅。我哋去到羅省，我哋 check in 咗一間 motel。因為我哋唔係咩 superstar， 唔係大歌星，我哋唔係話個 budget 好犀利，我哋住大酒店，好似睇戲咁樣，唔係。我哋好 typical， 好普通嘅一個 musician。我哋個錄音盡量係慳錢，因為自己嘅投資嚟嘅，係我自己嘅投資，而我後邊就係我大家姐，佢唔係投資，佢係叫我去做嘅啫。呢個故事之後講。咁我哋 check in 一間咁樣嘅 motel， 已經夠噶啦，因為我哋大部分時間都係喺錄音室啫。咁我去揾到呢個錄音室，其實係之前我哋就需要去做 research 啦。咁當然我都係要靠啲朋友俾意見啊，同埋佢哋揾。咁就由阿竹田和夫嘅朋友呢個 A 先生。佢幫我去 coordinate， 同埋揾呢個 studio， 同埋揾 musician 嘅。咁當然咧，呢個點解會決定就呢一個 studio 咧？呢個就 Barry Paul Studio， 因為都有好多古仔聽翻嚟嘅。但係眼見嘅呢個 studio 咧，就個心就已經知道，sound 方面咧一定會係好嘅。所以大家聽下我個聲方面係一定會係好嘅，因為而家你就咁睇下幾張相咧，佢成間嘢咧由門口至到後門走，全部都係木同埋自己釘嘅，就個 acoustic 咧就真係啱啱好，啱啱好。嗱咁樣喺外國錄音咧，包括日本都係嗰個 studio 係空嘅。係冇嘢嘅，除非係有一個大啲嘅鋼琴喺度之外，或者係有啲 amplify， 其他嘅樂器係冇嘅，鼓冇嗰啲嘢。你嘅 musician 咧，全部都係自己帶嚟嘅。咁即係話我哋如果講第一日嘅錄音咧，譬如我哋話我哋朝頭早10點鐘開始，但係啲 musician 咧，佢哋8點鐘就已經要到噶啦，因為羅省實在好大嘅，由頭去到尾咧，真係好耐時間，同埋咧係出名塞車嘅羅省，同埋
我哋呢一個 Berryport Studio 呢個區呢，就唔係你哋睇戲咁好似荷里活咁有錢區，係 North Hollywood 嚟嘅嗰度。咁點形容呢？就係有一年有兩個就揸住 AK 打劫銀行同警察駁火嘅，即係嗰個區嚟嘅，亦都係附近添。好多嘅 memories， 好多嘅感受喺呢。我哋第一次嘅錄音去呢度，所以我想用呢啲時間嚟講一講當時嘅感受。我哋遇過啲乜嘢？有啲咩值得記低？有啲咩開心嘅嘢？有啲乜嘢弊啦嘅嘢？先講弊啦呢一樣啦，就係我哋第一日錄音呢，就係錄輕強啲先。我哋先錄呢，就係 Bring It On Home To Me 嘅，跟住呢，就試下即係 Come On In To My Kitchen， 咁就弊啦。因為嗰日嘅錄音，我哋翻到去酒店聽呢，我哋覺得有問題，就係打鼓嘅呢個黑人好似力不從心咁，我好驚。因為嗰日包括 musician 嘅錢、錄音室嘅錢，我哋已經使咗出去噶啦。咁我即刻咧就揾阿 A 字生同阿竹田和夫同佢講呢件事，佢哋聽咗，佢哋都知噶啦。即刻第日同我轉第二個打鼓嚟嘅。咁呢一個一轉咧，就呢一個鼓手咧就一路都跟住幫我錄音，飛嚟香港同我玩 concert， 就係 Jeffrey Shuttles。Jeffrey 佢玩有少少嗰啲力水啊，似 Billy Cobham 啊，所以我中意。再講翻呢一個。我話弊啦！呢一個第一個嘅黑人呢，我都唔記得咗佢叫咩名。即係我哋喺錄音室見到佢，我覺得佢好似有啲病啊。佢成日都唔想正面同你講嘢，即係唔知佢做乜。咁佢打呢，就知道，佢打呢，就睇到佢真係有力不從心。咁唔要得噶嘛，係咪？咁就第一日呢個弊呢，係令到我哋突然間驚咗上嚟嘅。好在收尾雖然係使多咗錢，但係 Jeffrey 入咗嚟之後咧，就大家 OK 啦。佢亦都好 ride 個個都即係都開心噶。咁有啲咩嘢咁樣嘅事咧？有一晚我哋完咗之後，我哋揸車翻去呢個 motel， 咁就阿 John 揸車嘅。即係我都揸得太多啦，佢中意揸。咁呢個呢，我相信阿 John 都唔介意我講嗰晚嘅蝦碌場面出嚟咧。咁我哋呢就要入油，佢揸車同埋 Rowell。咁呢就呢度有個油站啦，即係我哋翻去酒店途中呢個 motel。OK， 我哋見到我哋自己住嘅呢間 motel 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哋轉入去呢一個油站嗰度。入完之後咧，咁就走啦。咁John 就褪架車係咁樣褪嘅。然之後佢就開前咧，但係佢去咗嗰邊喎。我哋仲話：哎呀 John， 酒店好似喺嗰度喎。咁John咧，我知咁呢佢呢一句我知咧，我哋足足要用咗成半個鐘頭多先至翻嚟呢間酒店嗰度。因為如果你一去錯方向，入錯咗街咧，你係好難揾翻一個位走翻轉頭嘅。
plane down to New Orleans, but I never saw the good side of a city